其實我覺得拍電影，我又唔可以形容為辛苦，因為我覺得拍電影係一份禮物嚟嘅。個過程裏邊，當然佢嘅甜酸苦辣，我覺得都係 part of a package。風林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只係經歷咗6部電影嘅濃縮咯。咁我覺得能夠可以喺劇本創作嘅時候，我覺得好似一個旅客咁，去咗一個國度。咁喺呢個角度裏邊有一種遊歷，如果只能夠攞一個獎，咁我覺得係電影獎項，因為佢會代表咗我哋整個團隊嘅心思，我哋嘅努力，能夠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聲音、自己嘅風格。我覺得呢個係每一個導演其實對我嚟講係一部電影拍攝裏邊最重要嘅一環，所以我覺得作為電影工業嘅一份子，能夠對呢個行業有一個貢獻，我覺得呢個其實對我嚟講已經係最開心。